大家好啊！咁今日為大家表演一個好簡單嘅魔術啦。咁而家大家好清楚咁樣睇到呢度有4條傾啦。咁我而家將其中一隻傾反翻轉佢先。咁反轉一隻牌呢，就需要180度，咁都好嘥時間嘅。咁作為一個理財顧問呢，就一個簡單啲嘅方法。咁我而家呢，就示範俾大家睇啦。我哋首先呢，只需要將副牌搖一搖佢。咁其中一隻傾啦，咁隻階磚傾咧就已經反轉咗噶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再搖一搖副牌，咁今次咧就到隻梅花傾啦，都反轉埋。咁而家我哋反轉隻梅花傾先啦，搖一搖佢。咁今次咧就到隻紅心傾啦，都反轉埋。咁階磚、梅花、紅心。跟住落嚟咧，應該到葵扇傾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就將副牌咧交代一次俾大家睇先。嗱，4隻牌都係反轉噶嘛，再交代多一次。咁但係咧，只需要咧搖一搖佢咧，咁隻葵扇傾咧，亦都會反轉埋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再為大家表演一個簡單嘅魔術啦。咁呢度咧有副牌啦，我哋其中隨意咁樣抽一隻出嚟啦。然後抽中咗係隻階磚10嚟嘅。咁將隻階磚10隨意咁樣插喺副牌入邊其中一個位啦。咁原來插咗喺呢個位。咁我哋中間呢度有2隻牌夾住佢噶嘛。咁呢2隻佢係咩嚟咧？原來咧呢2隻咧係煙嚟嘅喎。咁我哋再將呢隻階磚10隨意咁樣插喺呢個副牌入邊嘅其中一個位啦。原來插咗喺呢度嘅。咁今次又係啦，呢度有2隻牌夾住啦。咁呢2隻又會係咩嚟咧？原來都係煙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揾翻4條煙嘅方法嚟嘅。咁咧，如果閣下有多個嘅強積金戶口，又想集中變翻做一個嘅話咧，咁我歡迎你聯絡理財顧問9558351 Terry 或者李先生嘅。如果你咧有興趣將多個嘅強積金戶口變翻做一個嘅話咧，咁都好歡迎你聯絡我嘅。而且咧，只不過係嘥你哋好短嘅時間，只需要5至10分鐘就可以完成㗎啦。